跟住落嚟為大家播放《原來生活好快樂》。原來生活好快樂，程海欣、麥卓華。記住原來生活好快樂。開始今日嘅原來生活好快樂自主人生直播室咧，有程海欣。今日我嘅嘉賓咧，哇，犀利，擺晒好靚嘅 pose 啊，就係古卓文。Hello Karen 你好，大家好，我係古卓文，你哋好。係啦，咁啊，大家咧聽住我哋新城資訊台啦，聽收音機又得。咁如果想睇埋古卓文嘅風采咧，就要上翻我哋 MBO TV 咧，就可以睇埋我哋嘅視像版啦。咁啊，古卓文對於香港嘅朋友嚟講，應該好認識噶啦，即係有追住都有啲人識啦，係好多人識噶啦，即係又唔係一般嘅參賽者，即係我覺得你無論你個身形啦，或者你以前頭先我哋傾偈咁講，你參加過即係一啲另外嘅電視台曾經搞嘅歌唱比賽咧嚇，即係對於我哋都有些年紀啦嘛，咁啊都會有印象嘅。因為你嘅爸爸媽媽嘅即係你嘅樣啦，因為少少背景係啦，背景啊 background 啊，又係澳門過嚟啊，即係好多嘢加埋造就咗咧，就相對於其他嘅參賽者，即係唔好理嗰個名次先，即係就算跑唔跑出或者贏唔贏咧，其實一定係記得你。即係我覺得喺呢行嚟講係着數，即係唔記得個人名都記得個貓樣，記得個樣，係或者記得你相對其他人比較妖嘅一個樣嚇。呢個有時都人都會咁樣形容你。妖就係其中一樣，即係我自己表演上嘅嘢啦。嘅殺着都可以咁講，必殺技。因為我覺得係每一個人都即係每一個 artist 都應該有好多唔同嘅表現方式嘅。即係有一啲人就係 focus 係一樣嘅啫。即係譬如有啲係淨係 rock 嘅，有啲淨係唱情歌嘅。有啲淨係創作嘅咁樣，咁我個人就比較貪心嘅，乜都試下咁樣嘅，咁所以就喺妖嗰方面就會即係有去嘗試咯，同埋可能因為係都唔係可能添啊，係因為受到妹姐影響啦，咁所以就覺得舞台上面應該要靚，同埋大家覺得妖係比較即係有啲踩界啊 feminine。即係比較女性化啲，係啦。咁我又覺得唔係咁睇咯。即係如果你冇嗰份自信，即係你攞唔起一件 fur 啦。嗱，我係着假 fur 嘅啫，我唔係嗰啲真係環保人士。環保人士，即係你咁樣着件 ming 咁樣嘅行出嚟，你要擔當得到，你先至可以搖得起咯。我可以咁樣講。係啊，我絕對同意啊！即係有時我會覺得唔係話你想做乜嘢就一定做到嘅嚇。你本身有啲 qualities 啦嚇，你有種自己嗰種氣質啊，係啊，真㗎，即係唔係咁簡單。反而有時我調翻轉咧，即係好似你頭先咁講話，你好多嘢都想嘗試。我就見到，因為頭先同古卓文傾偈，以前你星光大道啦，都唔怕講啊，係啦，參加過歌唱比賽，係啦，咁嗰時我都見到你嗰一面，即係大約都知道你係點樣。咁到而家，譬如話之前嘅中二啦嚇，呢個歌唱比賽啦，一個選秀節目啦，咁一見到你就古卓文又係你，係啦，都係嗰種啦，都大約花嚟唔知喺度做乜咁嗰啲咧。咪就係想即係睇下有係咯，因為有啲人會咁樣諗嘅，但係我又覺得唔需要理人哋點樣諗。即係我哋成班，即係唔係淨係我係之前有前科啦，叫做即係我啊，係即係之前參加過比賽，有經驗或者之前係真係做過歌手，譬如我啊、劉偉煌啊、建文啊，我哋成班都係以前做過歌手。咁係咪因為我哋做過歌手而唔可以參加呢一類型嘅比賽咧？又唔係嘅。咁所以我覺得係應該大家係俾個機會啦，叫做咁就令到我哋係真係有多次嘅機會去嘗試咯，得唔得冇人知嘅，因為呢一類型嘅比賽係你好難定輸贏嘅，因為每一個都喺度進步緊，每一個人可能咦今集佢揀嗰首歌好好喎，咁佢就會個分數高啲，咁又或者係去到我無端端唱咗一首歌，哇分數好好，咁我咪分數又高啲咯，所以就應該無論係素人又好，甚至乎係有經驗嘅人咧，我會咁樣講，都應該要俾個機會咯。係，同埋我覺得每一個呢啲比賽咧，即係除咗自己可以去試下啦，自己實力啦，嘗多方面嘗試啦，仲有一樣好珍貴嘅就係你會聽到好多啲評判啦。我睇到你喺唔同嘅，即係可能今個星期日同下個星期日嘅歌啦，同埋我睇到你係
開始有啲另外嘅一面嘅古卓文出嚟咯。有，因為呢一類型嘅比賽唔係淨係你 focus 喺一樣嘅唱法嘅，即係我嗰樣你太熟啦嘛，已經係啦。因為呢一類型嘅比賽嘅好處嘅就係佢會令到你突破自己，即係將你嘅框框打爛晒佢，跟住你自己再嘗試唔同嘅嘢，即係畫更多自己冇發現到嘅嘢俾評判又好啦，觀眾睇到咯。咁所以就係呢一份嘅 contrast 咧，呢個咁大嘅對比係啦，對比咁啲人就會覺得，喂，乜原來佢唔係淨係識得搖㗎，原來唔係淨係嗰啲江湖味嗰啲颱風嗰啲咁樣，原來可以唱首慢歌，企喺度靜靜地都有少少吸引㗎。我想問翻古卓文咁，最開始你參加，譬如當我唔知你幾時係第一次嘅歌唱比賽啦？亞洲星光大道咯，嗰次係第一次㗎咋？嗱，我第一次參加比賽就係亞洲星光大道，第二次就係中年好聲音啦，冇啦。係咩？因為好多人都覺得我係參加過無數嗰啲嘅，即係比賽狂嚟㗎，以為比賽狂啊，咩18區啊嗰啲，樣樣都參加，其實係冇嘅。係啊，因為我對比賽係真係咁點解一次性嘅比賽我麻麻地。麻麻地，即係你中意嗰啲一路玩一路。因為你一路玩嗰啲你可以進步啊嘛，即係你一集一集一集咁樣你可以提升自己啊嘛。咁譬如你嗰啲頭先我所講嗰啲咩18區啊，或者一次性譬如新秀啊嗰啲咁樣，一次奪即係伴你生死嗰啲 one shot 跟住就冇啦。即係你嗰首歌要揀得好好咯。咁所以就係咯。咁但係點解啲人都會覺得你即係成日都形容你係哇好有江湖味？咁你又唔係成日參加比賽，咁你嗰啲你喺邊度？你係咪嚟自江湖啊？我啊都算嘅，人在江湖啊，身不由己嘅呢啲嘢。咁叻嘅你啲中文係㗎，即係我啲股份都話，咦啲中文唔錯喎，有時啲四字詞語都用得幾恰當㗎。係咁啊，講翻江湖味先啦。可能係因為之前我又跟阿媽去表演啦，肥媽，咁就自己又有好多嘅表演啦，咁所以就形成咗一個做 show 嘅嗰個感覺咯，即係我覺得江湖味係 OK 嘅，但係你要識得點樣去運用，即係將個江湖味升華係真係 star quality 咯。睇到今日古卓文嘅一身打扮咧，即係我諗你台前幕後台上台下都係一個貪靚同埋一個扮靚狂嚟嘅，應該係㗎。第一性格問題啦，同埋第二個就係作為一個 artist 啦，即係你做得唔好話淨係 artist 嘅，你每一行都好都應該要尊重自己嘅行業咯。即係哪怕係一個訪問乜嘢都好，咁你都要以最佳嘅狀態去示人咯。同埋而家唔係好似以前咁樣，又冇手機啊，又冇成派台就派台，講嘢就講嘢㗎啦嘛。而家又有 camera 有埋視像，係啊，有啲又開埋 live 咁樣，即係唔化翻個妝，即係唔掂當啫。係咁啊！大家咧想睇下古卓文嘅風采咧，記得上翻我哋 MBO TV 啊，一齊咧可以欣賞下即係啲服裝啊。啲 accessories 啊，點樣服裝都麻麻地，本來有件褸啊，但係實在太熱啦。唔係，但係如果呢個幾好啊，即係白色嘅 top 咁，跟住有條淺色嘅牛仔褲，即係襯翻而家嗰個天氣啊嘛，開始舒服啲啦，係啦，咁啊陽光普照。喂，咁你係咪由細到大都係即係都係咁嘅？即係因為有時有啲人咧有唔同嘅階段嘅，即係譬如我自己咁咧，而家係做電台啦，成日講嘢啦，咁但係咧你唔可以相信我可能去到中學或者未出嚟做嘢之前咧，我媽曾經話我係有冇機會係自閉。即係唔出聲，即係見到人咧係唔想同人溝通。我細個都係咁噶，我記得我細個我3歲嗰陣時都未識講嘢嘅，跟住我阿婆就好擔心啦，要你逼去睇醫生，即係望住我阿媽，死啦！你個仔係咪啞啦？咁啊拎去醫院啦，即係俾醫生照啊咁樣。真係㗎？係啊，真係。因為我媽咪喺醫院度做㗎嘛，即係嗰啲行政人員嗰啲咁樣，即係唔係好高級啊，但係只不過做行政嗰啲。咁啊，跟住去到啦，咁啊去照啦，照晒頸啊，腹股溝嗰啲。咁個醫生話冇事喎，呢個仔好正常喎，好健康喎，咁樣。咁啊，跟住咧搭 lift 就撞到，即係掹我出嚟嗰個醫生。掹嚟即係接生嗰個醫生啦，係啦，有啲中文真係麻麻。OK，唔好意思啊，大家。咁啊，跟住個醫生個問我阿媽，咦個小朋友咩事啊？咁樣，唉，佢唔識講嘢啊，咪帶佢嚟照一照咯。跟住個醫生好淡定就話。唔使驚嘅，佢而家唔講嘢，大過佢講到你驚，跟住就中咗。證明係啦。我而家係口水多過茶嗰啲 friend，我阿媽成日都叫我收聲，好中意講嘢，又中意唱歌，係。咁你唱歌嗰個叫做我唔知形容為一個嗜好，一個非常之中意，即係非常之中意嘅嗜好咯。係幾時？細個㗎啦，不過細個嘅時候我係比較內斂嘅，比較怕醜嘅。雖然我係唔似，我知。咁但係我細個係真係好怕醜嘅，即係冇人嘅時候咧，可以揦住支咪就幻想自己嘅梅艷芳喺度咪。係。第一有一個人嘅話咧，咁我就收埋㗎啦。係啦，咁就匿喺媽咪或者阿婆後邊咁樣。
咧唱首歌咧唔唱，舊嗰啲咯。咁你覺得屋企人對你喺成個音樂上高有冇一啲 impact 或者影響？冇，完全唔關事嘅。唔係因為細個嗰陣，即係你冇一個屋企人都同呢行啊或者做即係音樂有關冇。我阿爺咯，我阿爺係嗰啲以前揸住個吉他 live band jam 嗰啲咧，我成時我懷疑我阿爺係揸住個吉他咁就冧到我阿嫲翻嚟嗰啲，係啦。可能唯一一個喺音樂上面係我阿爺咯，但係其他嘅真係冇。真係冇嘅。中意聽歌咯，但係中意表演啊、唱歌嗰啲冇。咁你再次參加頭先講啦，即係以前參加過即係好耐之前啦嘅一個星光大道啦，到再之前而家就係中二啦。咁中間隔咗一段都幾長時間㗎嘛。我哋即係作為一個觀眾啦或者聽眾咧，就覺得咦呢個人係我哋好似覺得佢消失咗嘅，係啦。咦突然間喺邊個窿度即咁又出翻嚟，捐翻出嚟咧，係啦。咁同我哋講下咁中間係你做咗啲咩？發生咗咩事咧？其實你還是你跟一路都喺澳門度做緊你自己中意做嘅嘢。我完咗亞洲星光大道之後，咁我嗰陣時即係你完咗個比賽，一定要簽翻俾嗰間公司㗎啦，即係想當年亞視啦咁。咁啊嗰陣時都幾年嘅時間嘅。咁 at the same time 都有同阿媽即係肥媽啦去登台啊。咁阿媽又幫我出咗隻 EP， 唔係大碟 sorry EP。咁就都係喺呢一行啦，但係可能嗰個曝光率係冇咁高嘅。咁啊，然之後完咗亞視份約之後，咁就偶然嘅機會認識到澳門嘅一個公司嘅老闆啦，都係做呢一行嘅。咁就喂，不如你翻嚟澳門唱啦咁樣。咁好咯，咁啊又翻去澳門唱。咁就都好幾年之後，咁就19年又完約嘅時候咧，諗住大展拳腳咧。點知就Covid， 咁就好啦，咁啊當時又咁啱嗰啲情緒病有少少唔開心，咁啊好啦，咁當 take 個 break 啦，咁樣係啦，咁啊唞完之後冇晒事之後咧，咁啊出現中年好聲音啦，咁啊好啦，試下啱啱好咁好，因為我成日都講，因為我琴日都開始做訪問㗎嘛，我都成日講嘅就係好似個天係鋪咗一塊紅地毯。你行就得㗎啦，你行你有50% 得嘅，你唔行就乜都冇。因為所有嘢實在太啱 timing 啦。因為第一屆未參加到，因為佢哋淨係 Hong Kong residents only 嘅，幾歧視嘅啫，歧視啲海外觀眾。所以而家話你個同事，所以而家咪一路擴大緊咯。擴大係擴大緊咯，由去到即係決定參加比賽，一路咁樣殺出重圍，去到攞埋個冠軍，去到今時今日再出歌係，我覺得係一路一路咁樣行咯。當然每一個人嘅路行得幾遠唔知嘅，但係我會努力咁樣繼續去行。喂，但係調翻轉頭喎，如果你參加中一嘅時候，又未必係咁嘅環境喎。你明唔明啊？中一嘅冠軍係邊個？周吉佩咯，咪咯，唔可能我贏周吉佩咧。呢一類型嘅比賽其實。當然啦，攞冠軍係即係名銜上就叫好聽啲啦，同埋即係都唔係嘅，即係個牌面上靚啲啦。咁但係呢一類型嘅比賽，嗰個履歷都靚啲，係啦，即係個 resume 啊、CV 都靚啲。咁但係其實係呢一即係比賽係一個即係一個重新啦，即係重新俾觀眾認識我哋嘅地方啦。又或者一啲係素人嘅，就係啱啱認識大家嘅。咁但係之後嘅路，大家都要繼續咁樣去行，即係而家我哋行緊嘅呢一條路就真係一路一路行，即係都唔係比賽咧，真係而家即係睇下邊個可以跑到出嚟咁樣，都唔知係好定唔好啊！好似分散咗啲嘢咁啊！好快樂咁樣就覺得係好噶啦，好噶，犀利係啊！俾你接到添，好，我哋休息一陣。記住原來生活好快樂 FM 99.7新城資訊台。原來生活好快樂，程海欣、麥卓華。記住原來生活好快樂。直播室有程海欣，仲有我側跟呢一位嘉賓咧，就係古卓文。係，哇！原來你好鬼好傾㗎喎。O K 啊，係啦，乜都傾得，係啦，乜都傾得下㗎喎。O K 㗎。喂，咁你除咗係即係中意唱歌啦，咁因為而家你已經完咗比賽啦。之前我記得你舊年又好似完成咗。我唔知叫唔叫你其中一啲嘅完成使命夢想啊，攞冠軍翻嚟啊嘛，攞咗冠軍仲有自己個人演唱會啊嘛，即係喺香港都，呢個都係你其中一個夢想。
咁完咗個夢想，應該要繼續再有其他嘢諗法嘅。而家就係要減慢個步伐嘅，因為反而唔係食住個勢重重聲去嘅咩？即係因為上一年就真係大豐收嘅，即係又攞冠軍啦，跟住澳門又唔好話賺得多與少啊，睇你點睇啦。我就覺得夠使嘅，夠使有餘咁嗰啲咯。夠買靚衫啊！上網買嘅啫嘛，即係講就係啦，即係撳個電話嘟嘟嘟嘟嘟嘟，你都可以買到好多衫嘅。其實 OK，but anyway， 咁係啦，攞咗冠軍啦，跟住又開澳門2場啦演唱會，香港有2場啦今年，咁啊而家又出歌，咁就要減慢個步伐，意思係要再儲多啲自己嘅歌，因為好多人都會覺得嘅就係我哋中年好聲音出嚟嘅人咧，都係唱口水歌嘅歌手，翻唱係啦，咁啊呢度要又教育大家啦，我哋嗰啲叫翻唱，英文叫 cover， 我哋唔係唱口水歌嘅 ，OK？ 咁啊，所以係分別啦，教育埋啊，口水歌同即係口水歌嘅就係好似大家即係來來去去唱嗰幾首歌，譬如友誼之光啊，口水尾咁啊，係啦，即係去到表演就咁樣唱。首歌肥媽友誼之光佢噶嘛，係啦，媽媽 I love you 又係佢噶嘛，咁所以係你要令到大家更加認識你，或者你要個 resume 更加靚嘅時候，你就要有自己嘅歌咯，更多嘅歌，咁你先至可以做到更多嘅嘢咯。即係我自己希望。但係事實上咧，有時我自己覺得即係唔係淨係你啦，或者有啲歌手咧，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切入點嚟嘅。切入點係咩嚟？切入點即係話一個機會，一個即係俾人哋快啲認識你，係啦，有啲印象。你甚至乎好似阿林志樂咁樣，佢都即係最近都有翻唱一啲完全因你啊嘛，我梗有唱過啦。係即我覺得唔係啊，有時我覺得犀利，譬如 Windy 咁，佢都有翻唱嗰啲豆芽夢嗰啲咁先算啦。喂，有時咧係令到我哋呢啲 DJ 啊或者節目主持人咧煥然一新嘅，有時會可以有機會咧好勁咧唱得好嗰啲原唱噶。咁我覺得每一個人即係當然唔係講緊頭先嗰啲，因為嗰啲原唱都好勁嘅。哦，咁補翻個飛先。哦，咁冇乜所謂嘅。咁我又覺得係每一個人嘅演繹方式都唔同嘅。咁可能有一啲歌，譬如我哋頭先講阿 Felix 啦，咁佢唱完全因你嘅。我都覺得好聽啊，即係彭玲姐姐唱嘅都好好聽噶，但我都係覺得我自己唱得最好聽。好得啊呢個位。係啦，咁所以係你每一個歌手去翻唱，唔好話要唔要超越先啦，即係可以當係一個 salute 嘅，即係一個致敬啊，或者係再一次令到大家再聽翻呢一首歌咯。即係譬如我記得嗰陣時哥哥係錄過最愛是誰噶嘛，但係最愛是誰係阿林子祥哥哥嘅歌嚟噶嘛。咁你話邊個唱得好聽啲啊？咁梗係兩個都有自己嘅味道咁樣咯。係啦，咁所以冇得話分唔分話超唔超越啊，冇乜好聽過啊嗰啲咁樣。係咁，你而家最近派嗰首 Follow Me 咧，係啦，咁又係一個即係個背景係點樣會即係如果打破一下大家嘅對古卓文嘅諗法或者嗰個 image 或者多元化啲，我就諗緊佢會唔會唱一啲你未試過嘅嘢咧？反而唔會，因為喺比賽度我已經做咗好多唔同嘅嘗試㗎啦嘛，即係快歌又唱過，慢歌又唱過，喊苦喊忽嘅自己喊埋我都試過晒啦，即係嗰啲Broadway 啊、Jazz 嗰啲咩 Feeling Good 嗰啲都全部唱晒啦。咁反而嘅就係而家翻去俾翻自己咯。即係要話，呢個真係我就係咁樣嘅。冇錯啦，即係你要冇錯你都得。冇錯，即係你要行出嚟 present 你自己嘅就係呢個就係古卓文啊。即係古卓文行出嚟就係氣氛好好啊，喺舞台上邊自由自在表演啊、跳舞啊咁樣嗰啲咁樣咯。係 rather than 你要揀一啲。即係你無端端我第一首再派台嘅歌揀一首慢歌嘅，我相信好多人都會拗頭。好反高潮㗎嘛。係啦，即係望住點解你會唱首慢歌嘅？係嗰啲咧。咁但係而家就好 expected 咯。係啊。咁有啲人你知啦，啲網民好尖酸㗎嘛，都好驚喜嘅，又係嗰啲嘢咁。冇所謂㗎，咁你可以唔聽㗎，你可以唔睇㗎。好正啊！我覺得。唔係，即係有時我唔係因為我都有我未比賽已經開始俾人講㗎啦，已經。咁啊，比賽中間更加唔使講啦，去到依家都係有人講。咁但係有陣時嘅就係我哋係咪一定要係去 focus 喺一啲唔好嘅 comments 度咧？即係大家會忽略咗嘅就係可能你有一個負評，但係其實原來你有千萬萬個好評嘅喎。咁你咪要 focus 一啲開心啲嘅嘢咯。咁當然如果嗰個負評咧係有建設性嘅，即係譬如話唔好喐咁多啊，唔好講咁多嘢啊，唱歌可能啲尾音唔好咁震啊，或者乜嘢嘅，呢啲就係叫建設性嘅評語。咁我就會接受，跟住慢慢去改咯。即係如果你
講而講踩而踩嗰啲咧，我就望住你過住啦。係，即係你即係啲 comments 或者一啲留言，你又會睇嘅。一時時啦，而家有陣時都睇睇下啦，係嘛？即係睇完我好啦，咁啊算啦咁樣。同埋而家都好少睇，因為我好清楚我自己做緊啲乜。係。咁我咁會睇噶嘛？我唔會盲目話哇 Follow Me 好好聽咁樣，好好睇。雖然係咪？呢個都係事實嚟嘅。呢個唔係我嘅功勞嘅，即係一班人同我創造呢一件事嘅。即係咁你有得睇噶嘛？咁你會睇到呢度又爭啲，嗰度又爭啲，呢度可以唱得好啲。咁啊下一首歌咪再做好啲咯。一路咁樣進步咯。咁頭先我聽到你講，即係譬如喺舊年到今年啦，到目前為止都好似好順利啦，樣樣又係啦，又豐收啦，嚟得好快啦。上年係。咁有時有啲人都會覺得，我哋即係尤其是喺娛樂圈呢一行啦，有啲人話係要有運氣啊，加上努力啊，又有即係跟啲貴人嘅相助。天時地利人喎。係啦，咁你相信邊樣嘢多啲㗎？或者你個比重，你覺得乜嘢係？即係有啲人覺得真係，即係嗰個人又唱得好好啦，佢樣又 OK 啦，人緣又好啦，但係硬係就唔紅嘅。咁即係啲人就話佢冇運氣。係乜都信下咯。即係我又貪心嘅，即係天時地利人和有信啊，八字有信啊，好。即係咩都睇下聽下嘅。係啦，聽下咯。咁就但係最緊要都係你自己要做得好咯。即係譬如話，如果你天時地利人和喺晒你度嘅，但係你就喺屋企坐喺度乜都唔做嘅，咁冇用噶。咁你都要。即係好似你頭先話齋食住個勢咯，即係你有晒個配套喺度嘅，即係已經係我頭先講鋪個紅地毯，你行就得啦。即係咁你都唔行，係啦，咁你都唔行，咁你真係好蠢。係，咁所以咪行咯，行得幾遠咪有幾遠咯。同埋你會身邊遇到一啲新嘅朋友啊、新嘅事物嘅時候咧。咁你就會呢個又幫下我，嗰度又幫下我，咁我嘅又幫翻人咁樣，所以係相輔相成。係啊，古卓文，咁你覺得你自己嗱，我哋睇到喺舞台上嘅你咧，即係唱歌啊、跳舞啊、搞笑啊、氣氛啊、講嘢啦，而家喺大家睇到，哇，係噼哩啪啦，係咯，即係冇乜嘢破綻嘅。如果真係需要去增值或者去學一啲嘢，你覺得你有時間嘅話，嗱，你頭先又講你成日都要做 gym， 即係健康啊、運動啊。哇！好似好完美嘅人生咁啊！爭啲咩咧？我話爭啲文采啊！即係竟然即係，因為人係不斷進步嘅。雖然你見到我咁嘅樣，有少少四字詞語我都講得出嘅。咁但係都要你笑咩啊，豪仔？又似你話我講咁耐，你笑咁耐。係。But anyway， 即係要進步咯。即係喺譬如講嘢上面又講得體啲啦。即係你唔係個個都可以接受到我呢啲咁嘅性格㗎嘛。即係我行出嚟噼哩啪啦咁，但係有啲人會覺得哇乜咁嘈㗎？係係係。哇乜講嘢咁樣㗎？冇教養啊！咁嗰啲，即係可能係咯，學下中文啊。如果有機會嘅話，試下學下啲彈下吉他啊、彈琴啊，唔係吉他唔好啊，整損啲手指嘅彈琴。係咯，中文嗰啲叫豪仔教你咯。佢得唔得啊？我要問翻阿古卓文先，我哋自主人生啊嘛。咁你覺得你嘅人生係咪即係你有即係一個有計劃，然之後係可以自己去一路咁跟住自己嘅諗法行？可唔可以自己係咧自主嘅咧？係咪自己話事咧？當然每一個人係要自己話事嘅人生度，但係如果你話我係咪一個好有對我人生好有規劃嘅人咧？Sorry， 我唔係，因為我覺得好多時嘅就係你一路行嘅時候，你先至知道你人生需要下一步係咩嘢嘅，係啦，即係有啲人譬如 set 一啲嘅 goals 啦，係啊，啲目標，即係譬如話我2025年我要出10首歌，跟住咧就下一年上紅館咁 let's say 啦咁樣。咁但係你冇可能噶嘛，即係你一年出10隻歌，以前就得，即係以前譬如譚校長嘅年代妹仔嗰啲時代唔同咗啦嘛。係啦，即係一年出2隻大碟嗰啲，跟住就紅館啊，即係10幾20場嗰啲。咁但係你而家太啟德添啦。而家係咯，係咯，唉，真係犀利啊！遲啲喺宇宙度唱啲冇錯，係。咁死啦！講到邊度都差咁。唔係就係講開，即係你可以自己計劃，係即係我一路行，你先知道會有啲咩可以再改進噶嘛。所以我唔會特登去太過規劃我要行啲咩路咯。咁當然自主人生嘅就係我盡我範圍之內，我會規劃自己，譬如做多啲好事啊，講多啲好嘅説話，每一日抱住正能量咁樣，每一日咁樣過，咁就 OK 嘅啦。咁你嘅人生之歌係咩咧？如果係啦，問阿古卓文係啦，你嘅自主有一首咩歌會代表你對人生嘅睇法，或者喺你嘅人生當中有一個好重要嘅意義咧？
如果你咁樣我諗話越唱越強啦，容祖兒嘅，因為我又唱歌啦，咁呢首歌亦都係一路唱你先至會越嚟越強咯。又唔係話一定要唱歌嘅，每一行都係咁樣嘅，即係譬如你係做 DJ 又好，或者任何一個行業，大家睇緊嘅朋友都好啦，即係你要喺你個行業裏邊，即係你要越做越好咯，越嚟越努力咯。當然每一個人唔會話好。即係要爬得好高嘅，有啲人就覺得三餐無憂，即係朝九晚六 finish very good life 咁嗰啲。咁啊有一啲，如果你係真係有一個少少嘅夢想嘅，或者想做更多嘅嘢嘅話，放膽去做啦。因為錯過做一次就冇噶啦。即係我就好幸運嘅，就係之前亞洲星光大道就有一次嘅機會啦。咁而家第二次有中年好聲音嘅時候，係會更加珍惜咯。所以就係咁樣。死底咁樣喺度一路咁樣唱落去，披荊斬棘，哇！犀利啊！有一個4字詞語啦，勁啊！打聲，喂，咁我有睇電視劇。喂，但係擔唔擔心咧？有時即係單一樣嘢咧，會做下，不停喺度 loop 咧，會點樣講啊？嗰啲叫做畫咗啊，畫咗牙。你知咩叫畫咗？我知呢個知呢個知，有嘅有。唉，好。即係死啦！好攰啊，唔唱啦。同埋照唱，但係已經冇咗嗰種開心啊。以前我會嘅，而家嘅就唔會啦。即係有試過嘅。有，以前又唱到唱嚟做乜咧？又冇人聽，又冇人識，跟住又冇乜人 follow 嗰啲 social media 嗰啲咁樣。咁但係而家嘅就係你又多人識，又有人 follow。咁又唔係咁大把。有啲股份係咪？係股份係啊，咁大。有幾多股份啊？我諗啊，有個係6000幾嗰啲咯，我估咋嚇，我唔知有冇咁多啊。係，因為有一啲係隱形嘅，知道係啦，即係有啲唔會好咁樣行去支持咁樣嘅，即係我頭先咁樣都唔係即係咁樣行下出街咁樣啊。其實我好中意聽你唱歌，我多謝咁樣，所以係。好難預計咯。咁嗰啲頭先話即係叫低潮啦，少少悶嗰啲，點樣走翻出嚟咯？嗬。冇啊，咪望住自己路啊，你揀嘅，又唔係人哋指住支槍俾你，係啦，又冇人指住支槍叫你唱歌嘅。咁你揀咗唱歌啊，咁啊，好啦，硬住頭皮繼續唱。好，咁啊，希望古卓文就好似佢今日揀歌，越唱越強。Thank you，拜拜。記住原來生活好快樂。FM 99.7新城資訊台。